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台上面所有嘅 cosplayers 同埋古先生啦。頭先我偷偷喺電視度望咗一下咧，真係震撼到咧，好似一個 poster 咁啊！咁咧，我哋咧係誠意咧特別邀請咗咧501嘅部隊同埋在場所有嘅cosplayer 一齊上台啦，去一個特別嘅時刻嘅。咁我哋而家有請咧我哋嘅活動大使古天樂先生咧，為我哋分享幾句㗎。大家好，係啊，我係古天樂。話咁快，第一屆嘅香港 Comic Con 嚟到最後一日，亦都好快會圓滿結束啦。作為活動大使，我有一啲感受想同大家分享。喺呢3日裏邊，我相信大家同我一樣，喺呢個展館裏邊，係感受到一種好純粹、好強大嘅正能量同埋歡樂。但係呢3日只係第一步。我哋會繼續打造一個屬於香港，同時面向國際、高規格嘅動漫舞台。喺呢度，我好衷心感謝今日所有付出過嘅團隊、贊助商、合作伙伴、參展單位，以及最重要嘅係每一位你哋嚟到現場嘅觀眾，因為有你哋嘅支持，先至會有今次呢個 Comic Con 咁成功，多謝大家。好，我而家正式宣布第一屆香港 Comic Con 圓滿閉幕。但係我哋嘅故事只係啱啱開始，下年再見，多謝。留低呢一個咁美好嘅回憶啦，一個咁神聖嘅時刻啊！我哋影翻一幅大合照先啊！不過因為台上面真係有好多人啊，咁我就大家咧可以 close 少少啦，我知道有啲難嘅，咁就擺出你哋覺得最有信心同埋最正嘅 pose 啊！前排嘅一齊幫佢影下。So right now we're going to take a remarkable group photo. So I would like all of you on the stage to stand a little closer to each other for this remarkable group photo. Strike your pose.